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嗱，呢段片呢，真係鄧阿毛啊，李啟賢啊，又難過又憤怒，我真係戥佢好唔抵嘅。咁呢個我呢個 channel 都係話要講大仙嘅籤係有幾準啦，真係長氣沉氣又再講啦。21年嘅7月29，我出咗段片就係問阿姜濤嗰個前景嘅，當時就唔知點解會攞到下籤嘅，我就喺片度提過話可能係佢個心理狀況嘅問題啦。點知就喺1年之後，22年7月28。差不多係同一日咁滯咯喎，而且我出片咧，通常都係早一日問咗，第二日出嘅，咁可能真係7月28嗰日問嘅，咁點知就喺21年7月29出嘅片，咁跟住22年7月28晚上就發生呢件真係咁慘嘅事情啊嚇，咁阿毛就俾真係重到咁緊要嘅嘢整到差唔多。真係當時真係驚，我話佢會唔會拜拜㗎？咁當時問籤咧都話問到，咦係中吉嘅籤喎，咁嘅意思都係唔會話走嘅喎。咁但係睇籤啦，都話當時嗰支籤咧係有2個名㗎嘛，牧童跨族回歸啊嘛，個牧童個男仔騎住隻牛返屋企啊嘛。咁另一個名咧就係話黃叔遇水鏡啊嘛，佢嗰隊樂隊就係叫做咩Mirror 啦，Mirror 咪鏡咯，所以我覺得支籤咪非常之準嘅。咁一路我都不斷有即係問下黃大仙，即係佢嗰個醫治情況係點啊咁，亦都你都知我真係面皮夠厚㗎啦嚇，都走去羅乃軒嗰度喺佢個父親出嗰啲咩代禱文下邊，都不斷咁即係有提議講嘅。即係講翻我問到啲籤係咩情況啊咁跟住到23年到啦嚇，咁睇到台灣出有個新聞就講啦，就係有個台灣嘅棒球小子啦，好後生啦，即係好似21歲啫，咁撞車，好嚴重啊，咁下身就癱瘓咗喎，咁終於咧靠呢個幹細胞，可以恢復翻用助行假行喎，咁呢個唔係我作噶嘛，係咪？係真係有新聞報噶嘛？邊間醫院啦，邊個主理啦嚇，都要好一清二楚喎。咁我又問下黃大仙籤，我話哎呀，如果佢嘗試呢個情況會唔會好啊？咁啲籤係好靚嘅我啲片嗰度都有一路有講噶啦，好靚嘅，咁我又好長氣沉氣啦，又走去講啦，即係講俾齊晒啲資料佢睇啦，點樣聯絡邊度啦，乜嘢資料都俾齊喎，而且我都同佢講啦，我話雖然你哋係教即係信教，我係黃大仙，但係黃大仙嘅籤係10支有9支準嘅，咁今次問到咁好，即係不妨去試下啦，係咪？咁台灣又近近地，咁相信醫療嗰個費用都唔會話真係天文數字啩而且我都話佢又有李澤楷嘅支援啦，咁應該冇問題㗎但係點知佢個老豆咧直情今次駁埋我添唔睇唔望唔理啊！佢個心態就一味話我要揾最好嘅醫療團隊，最頂端。喂，有時唔係嘅，土炮都有土炮嘅方式可能掂噶嘛。咁人哋唔係老作噶嘛，人哋真真正正有個人已經成功咗啦。正一你個阿毛都咁嚴重嘅情況啦，咁既然你喺香港都係不斷好似白老鼠咁試呢樣試嗰樣，嘥用咁多錢啦，咁點解你唔去試下咧點解你唔去聯絡下？點解你唔去問下咧咁兼夾咧嗰位即係又係好慘阿易小玲菲律賓嗰單慘案阿易小玲嘅個下顎咪真係嚴重受創嘅，咁香港又係搞極都好似唔得理想啦，咁後尾睇見24年報咗個新聞，就係易小玲咧去台灣有個整形醫生咁係叫做魏福全咁幫佢咧
整翻好個下巴喎。你雖然一定唔會恢復翻以前咁靚啦，但係起碼你行出嚟即係唔會話好嚇人，好得人驚啦。咁你要諗下，即係雖然係台灣啫，但係人哋嗰個即係咁成功啊，係咪都有案例噶嘛。咁你個仔仔既然都已經即係搞到咁嘅地步啦嚇，咪你喺香港都咁優秀嘅專業團隊同你都未係話好大嘅改善啊。咁既然咁樣，點解唔去試下啫？係咪啊？嗰時23年佢講啦，哇！結果話駁我啦，唔理啦，唔勝啦嚇。咁到而家啦，近排啦，哇！好多人鬧佢個老豆喎，原來鬧乜嘢咧嚇？原來鬧佢咧，最先就話婉拒人哋1000萬啊，咁跟住咧原來已經收咗噶啦噃。收咗嘅喎，係李澤楷嗰間公司啊，個公司嘅名義俾咗喎，唔係話李澤楷私人俾喎，係公司嘅名義俾喎，原來已經收咗啦喎，都俾人揭發咗啦，而家就好多人都話佢啦，話佢乜嘢貪心啦，即係冇本心啦，總之就係貪得無厭啦，一句講晒啦話唔收人哋1000萬啦，結果就係收咗啦咁收咗呢個唔係愛嚟醫療嘅喎，應該就係佢即係總之係支援佢個家庭咁樣啦咁但係即係佢自己又冇正式去講喎，結果係俾人揭發先至知喎，係暗地原來收咗啦喎，咁仲要下即係好似講到人哋唔理佢個仔咁樣，講到咁樣，即係所以我出啲片我都話啦，我真係好嬲佢呢個至親㗎，我真係好嬲㗎，係咪？你有成功案例嗰個地方你唔去，係咪？係都要喺度試，唔係話頂尖嘅唔好，但係你都係要試啊嘛，係咪？咁人哋都有成功案例啦，嗱，好肯定佢個仔真係傷得嚴重咁多，我相信一定未必可以咁成功。嗰時23年啦，而家25啦，已經咁耐啦，係嘛？咁你嗰時去試，可能有機會，喂，起碼即係自己自理方面都有改進啲可以靠輪椅，咁我覺得已經係好成功㗎啦，係咪啊？即係你靠輪椅唔使話下下靠人啊你自己慢慢可以用輪椅，我覺得已經係即係好大嘅進步啦。咁好過而家即係講到都好多嘢都仲未做到㗎喎，係咪？好多嘢都係唔得㗎喎，係咪？咁你已經用咗咁多錢啦，即係你冇可能一個無底深潭咁要人哋咩㗎，係咪先？唉，咁咧，總之我喺啲片度，我不斷都係話啦，我最嬲最憎就係佢呢個至親啊，係咪？有人哋成功嘅案例嗰啲地方你唔去試下，係咪？到而家，就算你而家肯去已經過晒啲黃金時間啦，係咪？你已經將嗰個即係佢嗰個治癒能力本來係都有啲機會嘅你隔咗咁耐，23年嗰時話講，而家都25年都哇就嚟年尾添啦，係咪？你再已經拖咗咁耐啦，你就算你肯去，你而家肯去相信都係為時已晚啦我對上嗰條片都話啦 ，It's too late